歡迎到 channel 啦！今日咧都係想嚟收翻啲 sushi 同埋啲 slime 啦，咁全部都係好平咁 cheap sale 啦，係啦。咁係啦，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我懶人一等咁，所以有啲 sushi 嘅 package 我就唔攞出嚟啦，但係我會話翻你知有冇個 package 嘅，係啦。係啦，咁就個買家須知最緊要都係唔可以起單啦，最低消費係10蚊嘅，即係你求其買一樣已經差唔多 OK 㗎啦。係啦，咁即係求其買一樣都 OK 啦。咁就之前啲 sushi 都可以大意啦，除咗嗰啲已經好平嗰啲啦，即係有史以嚟最平啲 cheap sale sushi part 2嗰段 video 都係可以大意嘅。咁我個 phone number 就會打翻去 description box 度啦。同埋請大家即係盡量就唔好喺 comment 度留言啦，因為我係唔會睇 comment 嗰種人嚟㗎啦嚇。立即開始收啦。首先就有呢隻好得意嘅牙齒 sushi 啦，咁佢就有啲 crack 嘅。沿住呢個邊位都係一路有㗎啦，嚇，跟住呢啲位都有啲 tiny cracks 嘅，跟住上面係完全冇 crack defect 啦，跟住仲有 license 添，係咁前面咧呢啲位啊都會有少少 cracks 嘅，係啦，咁同埋下面呢度都有啲 cracks 嘅，係咁個 package 咧係有少少頭啦，同埋唔係太有黐力咯，冇咩黐力㗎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好香牙膏味啦。咁呢隻就 sell 翻佢，同埋呢隻係而家多數得爛牙款啦，冇呢隻牙款㗎啦。咁我呢隻就 sell 翻算啦，自出啦，因為我都唔知 sell 幾多。我多數啲 video 都好平㗎啦，係平過市價好多啦，但係我啲 squishy 全部都可以 shade 嘅嚇。跟住就有呢隻開得好靚嘅 creamy candy 嘅 donut 啦，就係咁嘅。咁佢會有啲 crunch 嘅都係。係啊，有 license 嘅。咁呢隻就 sell 翻佢58蚊啦嚇，58蚊啦。咁由於我而家都唔係處於非常缺金嘅狀態啦，所以啲 video 咧都冇之前咁平啦，係。跟住就有呢隻 Haru 嘅 milk bottle 啦，咁就係有 crack 有defect啦，係有少少發黃添嘅，都幾多問題嘅其實。跟住沿住啲邊位啦，呢度都有少少。條波穿勁長啦，可以掛喺條頸度嘅。少少 defect 啊，有 license 嘅。條波穿真係勁長啦，好冇？係啊，咁佢入面都附送咗一條短嘅波穿喺後面 ，WhatsApp 再 show 啦嚇。咁呢隻就45蚊或者40啦，睇下點啦。跟住仲有呢塊 full crest 嘅 milk toast 啦，跟住有生產問題有甩皮，呢啲咁嘅嘢啦，真係好 squishy 咯，真係。我準備同我 friend trade，但係而家又唔知佢要唔要啦，唉。squishy 啊真係，咁我呢塊就 sell 翻30蚊啦，有30蚊，可以議價嘅。跟住就有呢隻 Eric 嘅牛乳麵包啦，就市價好似唔知55定60啦，我唔記得啦。買翻嚟都差唔多個價，係有少少頭嘅啫，就係反光位嗰度，勁有黐力啦 package， 接近全新嘅其實。佢係呢個位有啲 crack 啊，呢個位同埋呢個位。跟住呢啲都冇啦，嚇都冇，唔係喎，呢度仲有少少，嚇，跟住下面嗰啲啊，呢啲全部都係冇嘅。咁你擔心我會再喺WhatsApp 度詳細 show 一次啦，好香咯真係，好 soft 好 squishy 啦，好似 English bread。咁我呢隻我而家收翻30蚊啦，係啦30啦。
跟住仲有呢隻 Pony Marrow 嘅呢個 Munch Seal 啦，咁就係 Jumbo size 嘅。咁呢隻咧而家係開始絕版啦，定係唔知絕咗啦。總之佢而家啲貨咧都斷斷地㗎啦，定唔知點啦係。跟住佢就有波清嘅防塵室嗰啲喺度啦 ，package 全身啦。跟住咧仲有個盒嘅，個盒咧呢度就冇咩黐力啦，跟住張膠紙咧就俾我搣爛咗一忽嘅，跟住我就剪咗佢啦，修剪下。個盒係好正常嘅一個盒，咁係有少少 crack 啦。跟住就係呢個位，我睇下先，呢度係，跟住仲有呢個位，係啦。好濕好 squishy 啦，好香奶油味啦。咁呢隻我 sell 翻佢90啦，因為真係好過我咯。或者80咯，唉算啦，我都唔知點講。好中意啊！買翻嚟都係140定唔知150。跟住就 sell 翻4隻唔知 Ibram 定唔知咩牌子嘅金啦，好似係 Ibram 我唔知唉。總之咩 package 啊紙啊嗰啲都係唔見咗嘅。就有2款青色，2款呢個嘅，每款都有少少 crash 啦，咁我都唔詳細 show 啦，因為就係得少少嘅啫，每隻都有嘅，咁就會喺 WhatsApp 詳細 show 一次啦，都有少少嘅味道咯，即係金味啊之類嘅。咁都費事 show 啦，其他。跟住咧就 sell 翻一啲嘅 Cafe Dien 啦，就有3隻，咁全部都有 package 不過都係懶得 show 啦。首先就有呢隻 Macaron 款啦，就 No Crest Defect， 但係就有生產問題咯，就係呢度有印喺度啊。跟住就有 license 嘅，好 soft 好 squishy 啦，有 check。跟住就有呢隻啦。咁其實好多 Cafe Dien 咁佢呢隻牛角包就 full time price 啦。咁你睇翻之前啲片咧，其實我係成包嘅 Cafe Dien 係勁多好冇？跟住我而家都係全部急清啦。呢套都好多好 squishy 咧，咁都有 check 嘅。跟住就有呢隻啦。我唔知有冇 crash 喎呢隻就，我睇下先。呢個要少少啦，好少咯。咁佢呢啲多數都係生產問題嚇，呢度有忽生產問題，即係生產嘅時候就已經甩咗皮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啦。我零舍中意呢款咯，佢係比較舊嗰隻，係 red 嘅。3款都係自出啦，因為我都唔知出咩價。跟住就有呢隻 Racuma 嘅呢個 cupcake 啦，就係咁嘅，有 check 啦，有 crash 嘅。咁呢款就係舊版㗎啦，2011年生產嘅。都有少少 crash 嗰隻咯，不過真係好少咯。有都係 tiny crash 之類咯，係啊。總之，跟住呢度有個 air bubble 啦喺呢度，係啊，都唔詳細 show 啦，就 WhatsApp 先 show 啦，就唔係太 soft 嘅，但係都好 soft 㗎啦已經，但係好 squishy 啦。呢隻就 sell 翻。買翻嚟係60蚊嘅，咁而家就 sell 翻佢20蚊啦，係啦20蚊啦。跟住仲有呢隻 Chai Star 嘅 Macaron 啦，就絕咗版嘅日本限定嘅，咁就呢個係 Nori Pro 㗎啦 ，Nori Pro 嘅，等陣啊 ，Nori Pro 嘅日本限定㗎啦。Full of tiny cracks 啊，冇 defect 嘅 license 啊啲，總之 cream 位啊啲都有啊，係好 soft 啦，都好 squishy 嘅，同埋係有回彈咯。呢隻就20蚊啦，跟住仲有呢隻 Hello Kitty 嘅呢個菠蘿啦，就 Repro 嘅，好 soft 啦，有回彈，超香菠蘿味啦，就有少少 crest 都係 WhatsApp 先 show 啦。呢隻就 sell 翻都係20蚊啦。
跟住仲有呢隻嘅 Panda 啦，就有少少有啲甩色啦，就即係頸位有少少 crash 啦，冇 defect 嘅，咁就有 trap 啦。咁我呢隻係 super rare，咁就 sell 翻20蚊啦。跟住仲有呢個動物手枕啦，都係 sell 翻15蚊嚇。跟住仲有呢隻 Ibram 嘅高巴啦，又好 soft 好 squishy， 全身 no crash no defect package 勁值啦，冇好有黐力啦，但係就費事 show 啦，咁就 WhatsApp 先 show 俾你睇啦嚇。咁呢隻我就而家就 sell 翻佢58啦，係啦，跟住就 sell 翻啲90歲啦。不過今年 video 可能有少少感冒啦，所以敬請大家唔好介意。咁呢盒咧就好篤好拉啦，星空 feel 嘅，好正啦。咁佢就係一個泡泡質感啦，但係好篤好拉啦，可拉大部嘅。呢盒就10蚊啦。跟住仲有呢盒啦，係好篤好拉，但係比較實淨嗰種感覺啦，但係又唔係硬喎。咁都質感係奇特嘅，咁就收翻6蚊啦嚇。跟住仲有呢款啦，就係10蚊啦，都係超篤超好拉啦，咁佢係流失度勁高爆高啦。即係真係一個硬料，即係好特別嘅質感啦，係啦。咁今日 video 嘅時間咧都到此為止啦，希望大家會 like 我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